好啦，嚟到你睇呢個深藍色嘅版面就係呢個靛藍色啦，嚟到我哋嘅靛藍色，佢嘅顏色代表住啲咩能量呢？就係直覺啦、想象啦、超能力啦、預見未來嘅正能量。幾正，但係如果咧你係負面咧，你就會變咗阿愁噶啦，你就會抑鬱噶啦，你就會憂鬱噶啦。所以阿愁就係呢一個微深就係藍色嘅負面能量嘅一個形象。咁呢隻藍色係點樣嘅咧？深藍色咯，有少少偏紫色咯，你藍玫瑰啊，或者藍色嘅雀啊，咁大家可以諗就係總之係深色嘅藍色啦，一個淺色嘅藍，一個深色嘅藍咯。咁你哋喺做冥想嘅時候就可以利用呢一啲咁樣嘅嘢去幫助自己啦。最好就係藍天白雲嘅藍，同埋 navy blue 嘅 blue 咁樣咯。好，我哋嚟到眉心輪，咁咧佢個位置咧就喺我哋額頭中央啦。其實我哋嘅眉心輪咧係概括晒去我哋成個下巴同埋去到個頭嘅頂呢度嘅呢度。呢度成框咧都係眉心輪。之前有啲同學問我咧，佢話：哇，我咧做昆德里尼嘅時候咧，唔知點解我 feel 到個頭有道氣喺度流嚟流去咁樣，即係走嚟走去咁樣啦。跟住我話：其實冇乜嘢嘅，其實都係代表住你嘅眉心輪嘅能量，即係嗰個能量喺你眉心輪嗰度走嚟走去咯。咁因為眉心輪就係呢一框啊嘛，咁所以佢喺呢度喐嚟喐去都係好正常嘅。講到眉心輪啊，第三眼啊，大家就會覺得第三眼係有神通噶啦，超能力噶啦，咩遙視啦，可以睇未來啦，可以睇過去啦，可以穿越時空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咧，真實地咧，眉心輪咧係代表住我哋嘅直覺、洞察力同埋智慧嘅中心嘅。所以眉心輪咧，當我哋打開咗或者激活咗我哋嘅眉心輪嘅時候咧，我哋係的確好可以去。更加有智慧啦，更加容易連結我哋嘅高我啦，更加容易連結我哋嘅宇宙嘅。我想俾大家睇下咩叫做眉心輪係好激活嘅狀態。呢個係一蚊，大家而家可以試下啦，我一蚊出嚟噶，係啦。其實咧，我哋嗰個額頭咧係有磁力嘅。嗱，首先我而家放鬆，我唔激活我個眉心輪，我放鬆。嗱，跟住佢一蚊咧會即刻跌嘅。咁但係咧，如果我而家好聚焦，好要啟動我個眉心輪啦，跟住咧你會見到我咧，係啦，佢係有磁力咁樣黐實咗我成個頭嘅。咁除咗咧啊暈啊，咁呢一個咧就係大家可以測試下啦。如果你個眉心輪係一個好好嘅狀態之下咧，你都可以做到嘅。咁我攞到我一蚊出嚟先，應該係咧個磁力咧，好似係可以去到呢度。因為我講緊書，我而家嘅注意力有啲分散。誒，係唔會甩嘅，大家可以試下玩。我而家個頭有幾個，係啦，咁樣你大家可以試下嘅。可能你一蚊你一擺落去就會跌。有人話5毫子係最容易擺嘅，大家可以試下玩下呢一個，睇下你哋嗰個眉心，即係松果體眉心輪有冇用得多唔多？因為你越用得多咧，你嘅磁力係會越勁嘅。所以如果因為我而家個人嘅能量其實係一個好唔平靜嘅狀態，所以我不能夠好好地淨係激活到眉心輪嘅能量。因為我而家要講嘢啦，又教緊書啦，又諗緊嘢啦。所以但係如果我喺冥想嘅情況之下咧，當我將眉心輪真係好活躍、好打開嘅時候咧，我係好可以將好多錢黐晒個額頭度嘅。咁呢個就係大家一個小 test 啦，你哋可以試下玩啦。咁咧，當我哋即係咁掌管住啲咩咧？我哋嘅眉心輪咧，掌管住我哋嘅直覺力同埋我哋嘅精神覺醒嘅。好多時候咧，都係睇緊，如果你真係有足夠嘅智慧去 support 咧，其實你嘅第三眼咧係自自然然就會開嘅。所以我都好同意有啲老師嘅講法，就係唔好太追求一定要開第三眼呢件事，因為我覺得。
因為開第三眼嘅呢件事，其實主要都係講緊你嘅人 ready 未？當你嘅人係真係 ready 啦，你嘅智慧嘅激活率已經夠高咧，其實你嘅微心輪咧已經會自己醒噶啦。咁當然你去做練習，令到你嘅微心輪變得打開，然後你更加有智慧。其實我覺得呢啲只不過係有雞先定有蛋先嘅問題，但係我都係會建議大家遵從宇宙嘅法則，係順流咁樣去行咯，即係有一日時機到啦就到啦咁樣。有時候當你好執着地想去打開，好反而地未必可以真係有你想要嘅效果咯。咁好啦，去平衡嘅時候啦，如果我哋微心輪平衡嘅時候會點呢？你嘅直覺好敏銳啦。啱啱大家上一課，你哋練習直覺嘅時候，有冇發現你哋嘅直覺係好定係唔好呢？你哋有冇一個清晰嘅洞察力，同埋有冇智慧呢？你哋有冇可以理解你自己嘅內在世界呢？當你做決策嘅時候，有冇充滿住信心同埋明確性呢？所以如果你冇呢啲條件喎，即係你 check 咗發現，咦，原來我一個都唔中喎，咁好明顯，好可能你嘅微心輪仲係比較阻塞啦咁樣。咁如果唔平衡嘅時候點啊？直覺遲鈍啦，即係你玩個 test 兩個都冇啦，冇洞察力啦，成日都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啦。會覺得好困惑同埋無法專注嘅，所有頭痛啦、眼嘅問題啦或者失眠咧，都係代表住你嘅微心輪咧係唔好嘅，即係你有嗰啲咩飛蚊症啊，其實近視、遠視可能都代表係，不過而家實在太多呢啲係現代人嘅病嚟嘅，近視係，所以冇辦法。所以如果你有失眠啊，有成日偏頭痛啊嗰啲咧，都好可能係你微心輪嘅問題。好得意喎，講一講咧，我又發現其實我以前又係有偏頭痛嘅問題，但係自從我開始做咗冥想之後咧，我就從來都冇再有偏頭痛嘅問題，佢自己醫好咗自己。我唔識得解釋呢一件係咩事，不過好有機會。我以前同我催眠阿 Sir 有傾過咧，佢係話因為當我哋進入咗一個 alpha 波嘅狀態，其實我哋身體咧係會進入咗一個治愈嘅機制嘅。咁所以咧，其實你越長時間喺 alpha 啦、delta 嘅狀態咧，其實你身體係會識得自動修復嘅。咁你俾多啲時間自己喺嗰啲咁樣嘅腦波狀態，其實你係會好可以修復到自己嘅好多唔同疾病，包括我對貓有敏感，我係 KO 我自己搞掂咗嘅，冇睇醫生。然後牙痛我冇睇醫生，然後我偏頭痛我都冇睇醫生。咁好可能都係因為我啲脈輪開始通暢啊，開始變得好啊，有冥想嘅習慣啊，咁亦都令到我個偏頭痛咧係消失咗嘅，無影無蹤嘅。間唔中有時壓力大，佢會翻嚟一次，但係都冇再發生過啦，最近。